好多宠物的主人都视宠物为一家人，甚至一起去旅行。宠物旅游成为近年新兴的商机，但是疫情下生意大受影响。不过去年中开始，多咗主人想同宠物一起移民。究竟企业可以怎样把握这个新机遇？對我哋公司最大的挑戰，我諗係真係同其他行業都一樣嘅。呢一個大全球流行嘅疫情啦，我哋都不能獨善其身啦。其實好似我哋公司嚟講，喺今年啦，影響八個旅行團。咁八個私人飛機旅行團基本上全部要改期咯，希望2021可以繼續進行咯。寵物旅行業務受影響，不過移民潮帶動寵物移民服務需求大增。由於 Pet Holidays 會為兔、鸚鵡、龍貓等的另類寵物辦理移民服務，亦都成功吸引了一批新的客戶。我以前可能都有一些寵物移民的打好了一些很好的根基，做了一個即做得多就會熟的了。我們在寵物移民這方面就正正可以彌補回一個的缺口，即是沒有了旅行，但是就有回個移民。我們都很開心的一件事就是，就算我們去不到旅行啦，暫時因為個疫情啦，咁好多客人都好支持我哋公司咯。不特止話冇提出一個話退款啦，佢哋寧願改期。有部分客人反而係安慰翻我哋轉頭噶，又話啲共度難艱啦咁樣，係好開心嘅聽到呢啲嘢。除咗打造貼合市場需要嘅產品外，Fanny 深信只要做得夠專業同埋細心，就係面對每個難關嘅最好解決方法。公司嘅團隊啦，我哋嘅同事啦，其實都希望可以係以我哋一個服務嘅宗旨啦，因為係做一個比較人性化的行業，我們經常這樣認為，我們是一定要有一個叫忠誠的服務，當然要有很專業的一些方法去處理一些寵物，要對他們好，錫他們，我們將所有的東西融入在一起，希望可以拓展出一些寵物的一些特別的服務，例如可能我們在現階段我們有一些可能移民潮咯，會有一個寵物嘅移民啦。咁我哋可能喺唔同嘅產品將佢打造再希望可能增加多啲元素咯，咁滿足到客人嘅需要。喺憧憬疫情可以盡快完結、重啟旅行團之外，Fanny 亦都希望喺今年推行更平民化嘅寵物旅遊產品。嚟緊嘅一年咯，我哋品牌嘅重點當然係繼續推廣我哋嘅一個寵物嘅旅遊啦。咁我哋都希望個重點係會着重係擺低一個叫降低成本，特別嘅綜合成本可以降低，令到更加之多嘅寵物主人啦，咁可以去受惠嘅。今集營商有計，逆市揾出路，捕捉市場風向要準要快。